好，大家好，今日我會教大家用 Minecraft 嚟整一個嘅自動嘅販賣機。首先，我哋開過一張新嘅地圖。好，大家好，呢個係我嘅舊嘅皮膚啦。首先，我哋唔開3名多時。好，我哋首先就要揀咗要用啲咩材料先啦。我哋就要用投擲器、比較器、中計器。有啲嘢唔記得，如果一陣需要嘅再拎啦。好，首先好就擺2個喺箱上面啦，跟住隔離就擺個紅石方塊，就擺一個紅石上面，就擺2個嘅石塊，一個擺出面，擺兩邊上面擺一個嘅紅石火把。好嗱，咁呢度就要擺一個紅石嘅中介器啦，跟住呢度就要擺一個嘅紅石。咁下邊就做完啦，就到上面。好，上面差唔多全部都係要用。好，打個。如果你要用鑽石嚟買一樣嘢嘅話，你就第一個就擺63個鑽石，乜都要擺63個嘅。好，而家就差唔多完成啦。如果你想用鑽石嚟買紙嘅話，地圖嘅話，咁你又擺晒地圖入去啦。好，繼續。地圖擺3×64嘅地圖啦，空地圖。好，咁我哋而家紅石嘅，就而家用。如果